我本身生鬚嘅基因咧都唔係好多，但係而家咧我出到去咧，好多人都問我點解你可以生到咁多鬚？用我實測過嘅經驗，同大家今日去分享咧。我發現最有用嘅方法咧，點樣可以令到你即使係一個冇一個好生鬚基因，都可以咧生到濃密嘅鬚出嚟嘅。大概1年半之前開始我呢一個生鬚嘅旅程嘅過程嘅時候咧，我記得我睇到最多嘅一個建議咧，就係你唔好剪佢，你唔好剃你啲鬚，你就等佢生出嚟，係啦，等你啲鬚生出嚟咧，咁你自然就可以生到鬚噶啦。咁但係根據翻我而家即係1年半過去啦，咁我得出嘅經驗咧就係，你反而咧你唔使生你嘅鬚咧，一開始生得咁耐時間，你反而咧應該係可能你最多你俾2個星期時間佢，等你啲鬚咧生出嚟，咁已經係有一個足夠嘅時間去俾你睇到咧，你塊面部咧到底邊一啲位咧係相對生鬚嚟講比較弱嘅，邊一啲位咧佢本身已經係可以生到比較多嘅鬚啦。因為如果你再繼續俾佢繼續留長落去咧，反而咧你生到鬚嗰啲位咧，佢啲毛就會越嚟越長，而生唔到鬚嗰啲位咧就會繼續係冇乜鬚，或者得幾條毛咁樣，咁就會令到你成個外形咧就係好邋遢、好污糟咁樣，同埋你成塊面啲毛咧就好唔平均，咁人哋對你即係個印象亦都會唔係咁好啦。即係你一開始生鬚嘅時候，咁所以我第一個 tips 咧就係你要生鬚，但係你唔需要等得太耐先去修剪佢，你可以俾2個星期佢，已經係足夠俾你去睇到你自己嘅鬚嘅強嘅地方同埋弱嘅地方喺你塊面上邊，然後你就將佢咧係剃短佢，你唔好剃晒佢，但係你剃短佢。攞嚟剃短，你可能用一個clipper， 咁你可以 set 到係一個3mm 嘅長度，然後剃短佢，將你成塊面嘅鬚咧剃到3mm 呢一個長度咧就可以噶啦。咁樣睇落去咧，你成塊面咧會係乾淨好多，亦都係會比較類似我一開始生鬚嘅時候咧有幅相咧，嗱就係呢一幅相咧就可以睇到咧，相對嚟講咧，即使你生緊鬚咧，你都會係相對比較乾淨啲嘅塊面。咁因為而家呢個時候咧，其實你係想俾一個機會，等你成塊面嘅鬚咧嘅長度咧去 catch up 翻。咁我第二個心得咧就係你一定係要用 minoxidil。如果你係生唔到鬚嘅話，你要接受現實，你本身嘅基因咧就係唔係好生到鬚嘅呢啲位。而如果你想生得到鬚嘅話咧，你就一定要用呢個 minoxidil。咁我自己咧係用呢一個 Kirkland 嘅5% for 男士嘅一個 minoxidil， 呢一隻咧係最抵買嘅，我自己睇過。咁所以咧，如果你想買嘅話咧，你可以喺 Amazon 度訂到翻嚟嘅，係啦。通常買12個月嘅用量啦。咁我自己就買咗24個月嘅，因為我想即係確保啲鬚係生得強壯茂盛，我先至停用。咁但係一開始咧，如果你想試下先嘅，你可以買住12個月先嘅。咁另外咧就係一個 derma roller 咧，嗱你可以睇下佢咧呢一隻咧，其實係可以校嗰隻針咧嘅粗幼度嘅。咁我一開始咧，其實你會係用一啲幼啲嘅針先嘅，譬如你可以校到去0.5先嘅。如果你好怕痛嘅話，咁但係咧通常就校到1或者係1.5，係啦嘅粗幼度咧。咁你越粗嘅針咧，其實佢對於你個
面造成嗰個佢會即係你拮落你自己想生鬚嘅位上面啦。咁然後咧佢就會創造一個細微嘅傷口嘅，係啦。咁但係唔係好嚴重嘅傷口啦，即係佢唔會話令到你流血咁樣嘅，通常都唔會嘅。咁咧佢就會令到你呢一個位嘅毛囊咧受到刺激，然後佢就會有多啲血液循環，同再加上呢個 Minoxidil 嘅刺激底下咧，佢就會生鬚。個原理就係咁樣。咁就唔使話用得好密嘅 Derma Roller。一開始嘅話咧，我建議一個星期咧用2次。咁我自己通常就星期一沖完涼之後，同埋星期四沖完涼之後咧，我就會用呢個 Derma Roller 拮下自己面上面生鬚比較弱嘅位置啦。大概拮10下，係啦，每個位。跟住咧我就會 apply 呢個 Minoxidil， 係啦，咁樣就搽少少喺呢個我想特別生鬚嘅位上邊，係啦。咁初頭其實我塊面生鬚嘅基因都非常之弱，即係得個嘴唇附近嘅位係有鬚嘅啫。咁所以基本上嗰陣時我係搽晒而家呢個面龐兩邊同埋 jawline 嘅位嘅。咁你而家見到咧，其實即係呢個位啦，嘴唇45度角呢個位咧都係相對比較弱嘅。咁呢個就係真係基因嘅天花板。因為我其實都用咗呢個方法差唔多18個月嘅時間。咁其實用咗呢一段相對頗長嘅時間咧，其實而家生出嚟嘅鬚咧，佢好大機會咧，佢係即使我停用 Minoxidil 之後咧，佢都係會繼續留喺度嘅，係啦。即係你可以預期佢嗰個 retention rate 大概有95% 左右，85到95%。咁而呢一啲佢真係生唔到鬚嘅位咧，佢就真係生唔到啦。即係你再用得耐啲，佢都未必可以生得到。有研究證明過咧，如果你係用 Derma Roller 加 Minoxidil 咧，你啲鬚嘅保留率咧係會好啲嘅，係啦。咁同埋咧，記得咧，你用呢個針之前咧，呢個 Derma Roller， 咁你就記得要買支消毒嘅酒精噴霧啦。咁你就記得你校支針出嚟之前咧，校咗支針出嚟咧，你就噴一噴啲針先，消一消毒，然後抹一抹，然後先至去拮你自己塊面，係啦。保持衞生係非常之緊要嘅。你唔想有啲細菌入咗你自己啲毛囊入邊，係啦，造成發炎，咁就唔好啦。咁而家見到呢幾樣咧，就係我哋留鬚嘅過程入邊咧，我哋需要準備嘅工具。由左至右排列啦，第一個咧就係 Derma Stamp 啦，或者 Derma Roller 啦。咁記得咧買起碼 0.5mm 到1mm 粗幼度嘅針啦。你如果比呢一個粗幼度再低嘅話咧，咁其實個用途就不大嘅。咁消毒噴霧啦，用嚟消毒我哋嘅 Derma Roller 或者 Derma Stamp 啦。主角啦 Minoxidil 啦，鬚油啦。咁因為用咗 Minoxidil 咧，你嘅皮膚咧會係好乾嘅嗰一個部分。咁好多時候都會有一啲好似頭皮咁樣嘅一啲跌咗出嚟，咁就會非常之尷尬。咁所以咧就建議可能買支鬚油去搽一搽嗰個位，咁就令到你嗰啲皮膚可以比較滋潤啲。 Trimmer 啦，咁記得你買個 Trimmer 咧係有個 guard 喺上面㗎啦，可以俾你去調校到咧個 guard 嘅個長短度，咁就令到你更加容易可以控制到你嗰個鬚嘅長短度咧，令到你留鬚嘅過程入邊咧，令到你嘅鬚咧係睇落去更加乾淨企理啦嚇。咁跟住就係一個剃刀，咁因為有啲位咧你係唔想要有鬚出嚟嘅，咁嗰啲位你就可以剃咗佢。咁 Minoxidil 咧，我會建議一開始即係最起碼頭12個月，我都會建議你係早晚各用一次嘅，
你朝頭早起身刷完牙洗完面之後，你用一次 Minoxidil 啦，咁你照常去出門返工做其他嘢，咁到你夜晚返到屋企沖涼洗面刷牙之後咧，臨瞓前咧你再 apply 一次咧，咁基本上佢就可以俾到你全日嘅一個藥效性，去俾你嘅毛囊咧去吸收呢一個 Minoxidil 去生鬚噶啦。咁大概用幾耐咧先至會見到效果咧？以我自己為例咧，我就已經開始明顯見到一啲原本係生唔到鬚嘅地方咧，佢都開始有一啲我哋叫做 stray hair 啦，即係一啲幼細嘅毛咧開始生出嚟啦。咁你 keep 住用，你 keep 住去做我頭先同你分享嘅呢一個步驟嘅話咧，咁你會慢慢發現咧，呢啲鬚咧佢越生咧就會越強壯粗壯咗嘅。另外咧，生鬚咧呢個過程咧係絕對需要耐心同埋時間嘅，所以最難嘅部分咧，去懷疑呢樣嘢到底 work 唔 work 咧，其實我已經幫你測試咗係 work 嘅。而家需要做嘅咧，就係抵擋住咧身邊嘅人咧嗌你喺留緊鬚嘅過程入邊咧，嗌你剃咗佢，或者你自己忍唔住你自己剃咗佢。因為你留鬚咧，我已經分享咗個方法，就係你去maintain你自己嘅鬚。咁其實已經可以幫你大大減少咧你身邊嘅人咧去嗌你剃咗佢嗰個 comment 噶啦。咁亦都令到你自己覺得自己唔係真係咁邋遢，從而令到你咧可以更加堅持到留落去。